觀眾，你哋啱啱買咗個皮膚霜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去單挑。唔係皮膚霜，唔係皮膚霜，講錯。係呢個 energy rise 同埋 energy peace。我買個皮膚霜俾我。同埋我，唔好理先啦，我同佢。我係唔會再俾人哋嘢嘅，你以後都。唔係，咁我睇你開得唔得？我睇你開，但你唔使送俾我。你有冇得買多個嚟開啊？你開到啲咩先？等陣。你同我單挑先啦，你。我而家同人海峰。同你咧。我嘅單挑。我點樣俾你睇咧？我一皮咗另外一個世界，但係你講咩嚟先得㗎？你唔講。我吹氣。嚇？我唔係自動嘅。係啊，我撳錯啫。嗰時都啦，咪嗰隻好手都啦。你抽到啲咩？係咩槍㗎？狙擊槍？唔係狙擊槍嗰啲嚟㗎。唔錯喎，呢個皮膚。嗰個啊！我哋講飛到呢個我 OK 㗎。唔係啊，我想試下呢把槍啊，因為。好咁，我認真。你超級認真。但係唔好用彈就好嘅，即係彈弓 slide shot。飛程超力極兩蚊問，你咪副個皮膚需要我啲錢去買。我好實啦，用嗰把槍好實啊，話俾你聽。我用。呢把槍比較實定呢把槍比較實。我吹下輪嘅車，睇叉跳。我等一陣。乜嘢啊？25。我吹下跳。等一陣，我同佢單挑咗先，好快單挑。你嗰個一定贏過，如果單挑嘅話。哇 ，Pay to win 武器真係神咯，同你講。你咁玩，咁你唔好怪我。同埋 energy pistol 即佢係好勁，可以讓人哋卡崩潰，但係我自己又唔會。嗱，你睇。我好就。不過其實都有個唔好處，就係咧呢把槍咧個攻擊比較低，但係你依家仲有幾多歐幣？3000幾？唔多。咁你咪依家暫時買唔到皮膚霜俾我。我唔買住啊！我儲個10個票先啦，即係黃色嗰啲票。係咪因為你成績好衰，你媽咪獎你歐幣？咩成績好衰，所以媽咪獎你一份，應該係話成績好好。我話係咪成績好好先獎你歐幣？我相信全部都聽到話好。係。除咗你。我真係可能要放棄狙擊槍啊！拎咗呢2把槍嘅話。正，撳住咗嗰2把槍都滑燈。你知我唔係自動㗎嘛？我都唔係自動啊！你睇我唔會回一射嘅呢把槍。你唔記得喺度錄緊影片？我喺度錄緊影片㗎。我喺度錄緊影片㗎，你唔驚觀眾聽到呢啲奇怪嘢咩？觀眾你聽唔聽到啊？朋友喺度講呢個嘢啊？係咪喺度講普通話？係講英文嗰個或者係話好奇怪嗰個意思係英國講咗嘅話要坐監㗎。我講普通話嗰個呢個。你而家就係美式嗰個。中式嗰個呢個是什麼東西？同埋 CY 入咗嚟喎，周遊戲喎。因為你依家咪唔可以買嘢皮膚霜。我可以買單，CY 無啦啦問我單挑啊！唔係咁醉嘅，OK。垃圾。有冇可以打俾周遊戲啊？我唔記得佢電話。係冇佢電話。所以我建議你買咩咧？其實咧，你咪有超人簽，你買私家，你可以唔買啊。唔買釘啊！超垃圾。係好型啊！邊個有嗰個？即係Bundles咧，你買我先出嚟住，或者你買呢個。哇！而家連你都可以勁過張傑喎，即係你啲武器就係張傑。雖然啲武器真係好辛苦，但係張傑都勁。有冇可以買個皮膚霜俾我？所以我送你勁，我喺呢度送你勁嘢，你可唔可以買我皮膚霜？即係交換咯。乜嘢勁嘢嚟㗎？係咪？
入冇啦，入冇俾你睇。等一陣先，CY 入咗我啊，所以我叫 invite Curry on my party。你唔好嚟啦，你唔好嚟啦，咁退出啦，你唔好嚟啦。佢入咗水煙，我先就嘅。你嗰啲做嗰啲嘢，我幫你整，得唔得 ？OK。入我水煙，我俾你。你有冇？唔使呢個遊戲唔使。唔係啊，你除非可唔可以送？你可唔可以保證我嗱？可唔可以等人送一個皮膚霜俾我，你又送一個俾我 ，OK？咁樣就平等 ，OK？哇，咁真係你自己買，我自己買咪仲得。搶險！乜嘢？哇！你喺度跳乜舞啊？我想問下，觀眾，送一個皮膚霜衣，我遲啲送你一個皮膚霜衣得唔得啊？唔係要即刻俾，冇得遲啲先。我叫呃你噶，雖然你話會啫，但係到手係要即刻。等你有 Roblox 嗰陣時先啦。你有新聞應該冇有 Roblox 啊？太冇錢。你唔知我喺度錄緊影片㗎，佢會睇我影片㗎喎。阿軒，我而家送俾你，你係咪會送俾我啊？遲啲先啦。總之我呢個月唔會再買皮膚霜俾任何人，喺競爭者。我有啱幣喎，我而家有啱幣喎。唔得，都唔得，就算你買咗，我遲啲先會俾翻你。簽你冇啊？我俾 CY 唔係我對手住，暫時等一陣，我同 CY 單挑緊，我同 CY 單挑緊。我得做我話俾你知。去邊啊？佢玩短身啊！同你講，短身我最驚，短身啊 ，short。佢玩短身嘅路段咩？唔係啊，短身超難玩啊！其實我覺得。佢冰到你先算啦。我差啲拎咗啊！佢係咪想冰我？我單挑啊！今日入嚟同我單挑。我因為見到個 P 圖片，所以唔想就啊。但係佢唔就，我點樣玩呢？邊個叫佢咁勁呢？我一定要俾你嘢，如果唔玩啦。咩啊？係你唔玩就唔玩啦，唔玩需要皮膚霜啫嘛。咪就同你就叻，你一度贏我咪唔要玩，唔俾嚟啲。我拎到個。佢贏我5-0，卓軒贏我5-0。哇！你個導贏你咧，咁我贏咗你，可唔可以送個皮膚霜俾我？佢自動唔得，我都自動。佢係自動。我發現咗佢自動。我啱啱先講。觀眾，我第一次咁嘔心去功夫戲。有冇周日希電話定 CY 電話？有冇 friend？我有空單挑。我幫佢等陣單挑啊。好。I win you only that time I win you but not every time。因為CY勁啊！我同佢單挑。勁㗎都。好心。有啲贏到佢啊！5-3啊！我心都諗。我好打㗎咋，頭要打。我同你講啦，CY 真係超勁係講，我唔喺度娛樂，唔係喺度講笑啫。我等陣同 CY 打。你真係講？啊！我哋4-4啊！我4佢4。哇！單拖爬貨完1000蚊金之後4-4冇可能。係啊，你超勁啊！佢嚟㗎。如果CY 咁即係佢貨完我1000蚊嘅歐惠。Yes。我哋同 CY 佢就。隨意。我接受得。我等佢嚟先。隨意冇
單挑啊！第二個連咗咁我抌埋個垃圾但係嗱，所以記住，你用咩武器都得，但係你可以控制我唔用咩武器。嗱，我唔可以用彈彈啦，喂，你當我冇講過啊！啊，唔可以用鋸子，同埋我唔可以用狙擊槍，我唔可以用呢三個武器。跟住如果 OK， 等一陣，你可以再講多次。我頭先去咗，到底我撳邊個好啊？有兩個人邀請我單挑。冇理。我會同你玩個咩？跟住你可以用咩槍都得，跟住我只可以用你揀嗰啲槍就得。你贏咗幾分？我覺得我先啦，如果唔係我先。嗱，我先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同咗 Kirby 單挑先？你先唔咁，唔係，如果嗱講明嗱，你聽晒先啦。我贏咗，你可唔可以送個皮膚箱俾我？但係你可以控制我唔用咩武器都得，即係狙擊槍啊、彈彈啊嗰啲。等多陣，你可唔可以俾我講？嗱，如果你贏咗，我唔係即刻送俾你。聽到呢個詞，即刻唔係。嗱，我會因為咧，我費事一日咧花太多 block 同你講。我唔可以用咩武器，你而家講一到揀你仲一度講。嗱，你唔可以用彈彈啦，跟住咧狙擊槍啦，同埋OK。冇啦。但係你可以用一個金毛，但係唔可以彈彈。噴射火槍使唔使啊？要啊！你可以用一個金毛，但係嗱，講明啊，專登提你啊，唔係我哋贏。但係你贏咗先好講喎。如果你輸咗嘅話，我就唔會送俾你過。但係你都唔使送俾我嘢。我冇黑手我就好佢啊！哇！黑人啊，大佬！咩黑人啊？你話嗰個奇怪嘅事？哇！呢個138呢，我先鬼對。佢哋好嘢，所以你勁啦！ Yes， 你唔記得我錄緊片嘅咩？嗱，觀眾唔好意思啊，佢自己噏啲字，佢冇舉報。你都唔好舉報佢喎，因為我覺得你哋都唔知我個名，都唔知我就睇你電話，我最睇呢個啊，係呢個。喂，唔可以幫人啊！即係如果幫佢唔得，唔係啊，就算我輸咗都唔會計噶，因為正要提你，所以唔好怪我啊，係佢提你噶，佢害咗你噶。咁我唔提你啦。係啊。睇下先，喺呢度一開閘，好。楊海峰，拜拜啦。我輸一盤啦，你鬥啦。得。又冇啦。做多嘢。好啦，冇辦法，咁我用呢啲武器，好唔對唔住啊！但係總之你唔好用彈彈 flame door 就 OK 啦，唔好用彈彈 flame door 同埋狙擊槍呢3樣就 OK 啦，其他都可以用，仲可以用2個金帽添，你都幾值啊！楊海峰，你拜拜啦，應該。唔會啊，應該係我拜拜，因為佢超勁呢一個。有冇搖包啊？佢用咗咩劇啊 ？OK， 我聽到聲。我唔可以提示嗰個啊。唔係啊，我第二個，我玩緊嗰個人用咗咩劇啊？同乜人嚟玩啊？係咪睇緊你玩啊？佢唔係，佢冇睇我玩。你算你一次啊！我點解有仙人掌嘅？你仙人掌？我死人咗啦！佢又好搞笑啊！高山金皮膚。我同我嗰個對手對。叫乜嘢喺度放屁？搞！專嘢好似放屁聲，你覺唔覺得你哋？楊海峰冇用咩劇？楊海峰有用咩劇？佢用啊！我用過咩劇？我聽到。哇！我聽到嗰個咩劇？兩個嘅。哇！通你媽！嗱，跟住你同我話你媽咪咧？我喂你呢個。嗱，跟住你同我話你媽咪個樣係點咩？你講多次啊！而家。我好熟啊，我先贏嘅喎。我一開始就打俾我。未必你越
勁啊！同你講，你再講我打俾我阿媽，我又唔係話你阿媽。咁邊個你叫你？我係咁邊個？咩啊？咁我打俾佢啦。我打住。你打啦。反正我冇玩過。你係真係打咗？我知你。你冇打到。我想打，我打。我睇多陣先打。喵咗一下，但係佢咁勁。海波係自動力㗎。喂，我唔係自動，我咪亂講嘢咯。啊，算啦，咁我都開自動咯。我冇開自動。卓軒，等陣咧，你咧可唔可以同我單挑？如果你贏咗嘅話咧，我同游海峰都係一樣嗰句，啱啱嗰句。係咪？我哋贏過呢啲。喂。我真係你可以臨時改，我唔用得乜嘢武器都得，乜嘢武器都得。嗱，咁都係嗰句啦。如果我唔係，等一陣，梁振橋都係嗰句啦。我贏咗。聽住先，其實係話軍，其實係到軍培噶。我係話到軍培先啊！我話到軍培先，我同卓軒講咗先啫嘛。係啊，你啱啱唔係咁講，但我唔理啊，我唔理點講咯。總之我贏㗎啦。卓軒，你都可以只係俾我用一樣武器打，但係唔可以攻擊唔到人啊。我用 flashbang 咯，我用 flashbang。我靠輸啦！嗱，梁振橋，如果你贏咗咧，如果你贏咗，我有幫你賺緊錢啊！你叫佢用 smoke grenade 啊，因為 smoke grenade 咧，如果你掟中人咧，可以搞一日㗎。我知道。但係我真係唔想送嘢俾人喎，我真係唔想送嘢俾人，同埋我媽咪都唔俾。我卓軒，你叫佢用 smoke grenade 嘅，因為 smoke grenade 咧，你掟中人咧係可以打得㗎。唔係啊，我話可以嘅，扣一定傷害嗰啲嘢，同埋扣唔到傷害。咁啊，我叫佢用Molotov 咯。Molotov 仲勁。我睇翻條。嗱，都係好似嘅。即係我講，但係你遲啲俾我得唔得？其實我真係唔係，我唔知我媽咪點唔俾咧。我錯先，我唔可以用咩？佢之前媽咪之前同我講一句，呢啲係我俾你嘅 Roblox， 你唔可以用喺遊戲買任何嘢俾人。我想講就係你家民生。我錯先，我唔用啦咩？唔係你嗰盤，你同佢單挑做咩啫？就算你贏咗，佢都唔會送俾人。因為我媽咪根本唔俾。喂，咁我點啊？我用翻我自己嗰啲啊，我用翻啲。係啊，你無限用啦，我同你講。但係因為我媽咪根本唔俾。咁我用咩啊？我唔知，我只知我媽咪唔俾咯。吓？咁又可風光場咪快咗？係啊，商務話冇嘅咯。咁你話我？卓軒，咪打陣同我普通單挑，好似啱啱嗰個模式就得㗎啦。OK。軍培一定贏㗎，軍培一定贏㗎，算你放棄啦。未必。我想講咧就係咧，阿川個皮膚瘦咁多個軍培，川你唔好咁快就轉，你可以交叉佢㗎嘛。咩交叉？咩交叉？哦。卓軒你見到佢撳實啊？你撳實嗰個攻擊掣，你見佢即刻撳實嗰個攻擊掣。都唔知啊，我冇醫療包。後面。唔可以幫人哋醫療包，我有。但係佢鎖匙彎刀咧，問題觀眾唔知有冇咧？如果有嘅話喺下面扣個1，如果冇嘅喺下面扣個2啊。反正我冇嘅。我想問即係咧，你咧嗰個 mouse skin 咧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做數 rap 㗎？如果你做數 rap 咧，贏好多㗎。OK， 得唔得？你幫我好型嘅，贏1萬倍啊！好似升級俾得，升我皮膚，佢冇做數 rap 好型㗎，型啲啊！咩 rap？哦，嗰個。爆咗啦！係啊，我知。有邊個幫我輸啊？我都唔要講。右邊，打俾我。
啦，我冇提你，我冇提佢。OK， 乾陽海風時嘅確實。嗱，如果贏咗你唔好 ban 我 ，OK？安培，如果贏咗唔好 ban 我。唔係，唔關我唔 change 個喎，唔關我唔 change 事喎。咩提嗰個？哦，咁我 ban 你。嗱，唔關事啊，你唔好 ban 我，我冇話 ban 你啊。你都唔好 ban 我，都唔關我事。我邊個都冇話想 ban 㗎。公民仲幾緊？唔好意思啊。呢個聲音好似我姑媽嗰個鈴聲咁啊！嘟嘟，我媽同埋我姑媽嗰個形式係嘟嘟咁樣。哦，katana，我反應唔似啊 katana 成都。katana 好緊張。好驚係嘛？咁 OK， 觀眾唔好睇我玩得咁，就可能真係未習慣，因為好少用過把槍。陳英同我單挑，唔好走，我單住先。嚇？乜你唔習慣嘅話，私人服務器咁緊？唔係啊，我好少用嗰把刀㗎，你應該知道噶嘛。我係嗰把槍。陳英，你唔俾我用乜嘢？陳英，你唔俾我用乜嘢？你有啲乜金毛？你有冇彈彈？唔係咁講咩？有，唔好用彈彈，唔可以用彈彈。冰級嗰個唔可以用 RPG 同埋狙擊槍，都唔可以用機咩？唔好咁嚴㗎，同埋唔可以用 flame 刀喎，冇啦。特機步槍一定可以，因為特機步槍最強一定贏㗎啦。哇！你咁都得啊？你用呢個咁大嘅武器，我哋咁都得嘅。哇！你一定輸啊！你一定輸啊！呢啲我呢啲冇可以除非我都得。太輸啦！你點都咁快用個火啊？我唔記得個，我成日忘記咗個火咧，要好耐沖涼㗎。拜拜，我唔好佢啦，拜拜。我唔得閒住啫，我呢條手機部槍嚟。我讓佢。我讓佢。咁你讓我唔會用全力嘅同你講，所以我會用半力啦。OK， 咁我用全力。睇嚟我講嘢，嗰把嘢。OK。但係嗰啲我驚聽唔到，所以都係用翻呢個語氣講嘢啦。反正中文字都好多個要噏出嚟，就係嗰唔知幾句。佢話都唔俾我用小刀，係咩？唔係啊，我唔俾你用嗰個flame刀同埋嗰個彈彈針啊。彩彈槍你都可以，應該死硬啦！彩彈槍都可以用㗎你。我哋後面，我哋咩事？哎呀好！呢度有啲就。死啊！你冇醫療包。又係呢個聲音。好啦 ，OK。我咪呃咗你68 QA 嘅老紅啊！我是話68 QA 啊，等一等，我知道點解我成日輸啦，因為我要教翻第三人稱啊！我平時係用第一人稱。唔係，呢啲第一人稱比較好我都係。係咪68 QD 啊？梁俊傑。係。68 QD。用咗500歐幣，我哋仲要嘥咗500歐幣，用咗500歐幣嚟抽機，唔再俾人呃翻。下次咧，永遠如果唔交嚟交咧，我會俾咗俾我。不過而家會呃，有時佢又唔會，所以我唔知點。我仲玩翻咩啊？你話咩啊？乜？對你同你阿媽其實咁樣嘅話咧，
我已經唔使要 frame 度，但係我都係努力儲埋佢，因為我對面寫緊啲咩啊？唔知咧。哎，我點解你輸啊？我輸你咁慘嘅，最得16，死啊！你唔好跳我！就企喺度跳個 L， 我知你讓佢嘅嚟先跳。將條收咗線嘅。佢唔喐啊！對住條收咗線同埋佢唔喐啊！你少多啦，少多啦，少多啦，我等埋佢。哎 ，Oh my god！好衰你，好衰我。Skin 嚇 ？Skin cake？喺咩啊？可唔可以用我嗱？你想喺咩遊戲？我同你交易，跟住你會俾個皮膚箱我。唔係你想咩遊戲先？唔係啊，問題就係我唔得咧。得。我問咗我媽咪呢個交易抵唔抵先咯，同埋。即係執埋先，就係我。三米。有風，你聽住先，你唔好嘈。唔係，我冇得唔嘈先，你幫我講啲嘢先得唔得？係將單挑同埋佢講咪講啦，同埋。喂，你聽住呢個 WhatsApp 我啱啱 send 俾佢，如果佢唔記得就冇咗啦。聽住，唔好嘈。嗱，第四條，你嗰度講咗我話翻俾你啊，但你唔應係你嘅問題，今次兩件事。嗱，我7點上線㗎，我冇上 Zoom 嗰啲㗎。你唔記得講咗俾我聽啦。咁你又唔講翻？7點啊，而家幾多點啊，先生？而家7點？唔係而家7點，仲喺出面7點咯。我同你哋講啦，我聽日唔可以玩，我阿婆會收埋我部機，所以唔可以玩。點解？佢收埋我部機啊！點解？哇！不過我成日玩啊！嚇！我都睇啦。我又唔想考試，點解你唔送？就係咯。咩啊？我講英文。你唔驚我喺度錄緊英文咩？我講啲英文俾你聽。My grandma like the Abira kiss the body。你乜嘢話？你話你 grandma 中意 Abira？即係我哋學校嘅其中一位學生啊！你個嘢，跟住後面嗰句你講英文我聽唔清。My grandma kiss the Abira body。我好窒啦！我話俾你知。嚇！你話你阿嫲，我咪你話你阿 grandma，即係阿婆或者阿嫲啦，佢錫阿 Abira 嘅身體。我都怕，會唔會變態咗啊？係啊，唔可以用蛋蛋。呢家唔可以。咁你做咩？因為我偷咗你嘢啊！哇！即係咁，聽住，我唔用蛋蛋，但你可唔可以唔好用能量手槍？公平。能量步槍我唔 OK。OK， 好，我唔用蛋蛋，你唔可以用能量手槍。只可以能量步槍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咧點解？其實我覺得能量步槍咧係同能量手槍。佢有病啊！退出。咩？咩有病啊？邊個有病？佢唔係話你一黃水煙。嚟啊！打我啦！算啦，你可以用反蛋蛋，但係我都會用嗰把槍。你分鐘啊，蛋蛋。O 唔 OK？分鐘蛋蛋。但你可以用能量手槍，但我唔用蛋蛋。唔係，咁你都可以用，但係唔可以用晒99發。好。你唔好笑我住，我話嘢，我唔係俾你啊，我哋都好雜。嗱，等一陣我教翻唔自動先，順便。OK，要教翻先啦，等你。我教咗啦 ，Hello， 我教咗啦。OK。你睇我瞄住你都唔會射咗出嚟嘅。我本身都唔係自動嘅啫嘛。醫生。你邊個望住我啦？我都機冇槍擊過爆炸。支毛巾好㗎。算啦，佢玩呢個咁我話，我仲要玩2年。
你偷咩？哦，做咩要？我隻抽。佢咁都得啊！黐線，我輸啦！我最多要受你嘅，做辦法？好啦，我贏唔贏到？死開，全部人死開！唉，主持你做乜噶啦？望住啦！呢樣嘢。Get out! Nigger! Get out, nigger! Nigger! 什麼？Nigger! 阿邊啊？阿邊話nigger？你想打邊個多啲？No！你想打邊個多啲？ Go out! Full my bad boy and bad girl！我哋偷我嘅意見。我先聽到光寶好似講啲好奇怪嘅嘢。請快啲攞打算打 RPG，快啲打 RPG 啊！打 RPG，打 RPG。但第二扣，我可唔可以用 NG pistol？ 可唔可以淨係RPG 啊？好啊。可以嘅。OK， 但係我會好少用咯。如果係嘅話，我會認真。我好少用咯。啊，算啦，咁我唔用嗰樣嘢。其都幾嘔心。我用啦，你用啦。我挑戰下唔用先。我無啦，拎咗機，我拎咗機。啊，冇嘢，我要用啊。用啦。你做咩啊？好啊。一人一半啦。你翻嚟就鬧你噶啦嚇，整到咁樣。你哋有冇人識得轉身上籃啊？轉身上籃好難。我試過一次就係唔入咯。哇！我都係我試過啲都唔入。唔係，即係你轉嘅時候都已經有啲難啦，你仲要轉嘅時候即刻用一隻手嘅力量搭唔上。嗰條都咪仲要入嘛？即係咪仲要都係要轉緊啦？咁你得唔得向後拋波然後入啊？即刻拉桿啊！拉桿好難，拉桿係難嘅，但我識。我就唔識啦，唔識啦。我想問個問題啊，你哋係咪你識唔識咧向後拋個波入個籃啊？楊愛峰，我連上籃都未學過，學乜拉桿就問下啫嘛。哇！你連上籃都未，一開始打唔上籃都已經唔識。我第二次上籃就 OK 啊嘛，我第二次拋波上籃球籃就得。嗰陣時我第二次拋波就成功咗啦。乜，你話你拋波咁恐怖？我話之前拋個波入個籃，我拋第二次咧就 OK 啦，拋第二次就捉人機機？冇啊，你唔好太抽象咯，同你講。我隻抽，你條分抽咗？我係你嘅抽象。你條分抽晒？你話唔係超大做乜啫嘛？其實你哋而家咧開講絲話力場。喂，唔好啊，大佬。仲我同你講，嗰個詞語唔係代表我嗰個詞語係代表白痴。白痴。上咗波。呢個。RPG 好渣，我 RPG 好渣。好渣 ，RPG 好渣。即刻唔習慣啊！做住我哋而家玩到 Minecraft 咯。我單挑，唔可以做單挑。玩圖嚟開始。好啊，玩圖嚟開始咯。玩埋呢圖先得唔得？我玩圖你開始，我幫你睇我 E 索。可唔可以借個 E 索俾我？
知我唔俾，因為我直係最騎。OK， 你俾梁俊傑啦。當時就冇嘢。張傑攞去。係啊，張傑嗰度即係攞。攞啲嘢睇。我覺得邊個我唔俾噶嘛，你12歲。我會睇落邊個入咗㗎，我要落個10分鐘。What the mama？ 我見到佢。我唔係自動嘅，你係咪自動嘅？我唔係自動㗎。我就。唔係你死啦！咩嘢？撳住能手槍。好 ，OK。我撳住用彈彈，唔得，咁樣好複雜啦。用呢個起碼都好啲，我寧願用呢個，雖然呢個勁啲。我唔肯定呢個勁啲啊，我唔可以啊。咩大好大？大家係大啊！你佢。佢又可能聽唔明我哋傾偈嘅語言，但係最主要好小朋友唔好識就 OK。反正我都唔想識嘅，因為我唔知係咩意思。我唔好用手槍。啊，係唔好意思。咁我好就用手槍最多我認真。科秒，棒棒棒棒，科秒，快不老鐵，棒棒棒棒，科秒。呢個機具夠膽上嚟，佢有食呢個 baseball bat。佢就係機。乜黃髮型係機？紅毛毛。黃髮型點會係變態㗎？同你講。我唔係機，同你講。喂，好似我唔喐住。You are 機。我就係聽到話梁振橋，我就係聽到係話梁振橋話。唔好意思。我就話唔好用呢把機，我蔡軒係機，我蔡軒係機。我話唔好用嗰個武器咯。我 OK，但係我成日都唔記得咗。啊，算啦，我換另外一個武器啊，就而家。好啦，如果你要用嘅話，咁我用呢啲武器。我冇用啊，而家冇，我知，但我呢個武器又唔用彈彈。你想我用彈彈？唔係。係咪想？唔係。你咪想用 station 啊？唔係。好窒。你上天堂喎？我搞定，用呢個武器，保證。我唔可以冇咗個7連勝啊！我唔知呢個就 what the fuck， 我哋成 what the fuck， 呢個冇錯啊，8萬8啫。你個奶奶咁都射到嘅，食奶奶啊你！我結奶奶，我最謙，我冇咗7連勝，我頂你個肺！喂！我冇咗7連勝啊！我又會，你買返。我買陷阱啦！我哋分2個就可以拎到個 mace 啊！我買咁同我單挑繼續。好啊！我救你，我亦都可以唔救你，但你會想？但你再用金武咧，你死㗎！但係我只可以用金武啫喎。我哋只有金武啊，將佢槍都冇。Energy one, energy beast 跟住 life 同埋 waterfall。算啦，唔好啦，我就嚟啦，今次用 face ray 啦。
冇用㗎，其實 face 你唔 ray。使做喎，我用蛋蛋咪得咯。哦，咁你用蛋蛋嘅話用全力㗎咯。我好窒啊！第一個，我好窒，我係咩事？我真佬，我有 energy pistol。講下笑啫，我 energy pistol 根本唔會打人嘅，同你講。咖喱，咖喱豆啊！咖喱喺廁所食咖喱魚蛋。我哋講多次。我唔係話你啊，我唔係話你啊，同你講，我都唔係喺度話觀眾。有你講我就唔得。點解咧？係咪太好想笑啊你？你知我認真㗎？你知我認真㗎？我知乜意思咯，咖喱魚蛋，觀眾可能唔知都知。咖喱魚蛋。邊個人會中意食咖喱魚蛋？我想問。OK。好啦，你知我點講？我食煙。食埋佢咯，食埋佢啦。我打得食埋佢喎。哇！食埋 boy 變嚟食埋 girl 啊！而家。我專係食埋 girl。你係。你係。我好得啦，我最煙你贏我有機會。你贏咗我，但係。係好窒啊！唔得啦，好窒。你個嘢你好窒。咁你咪想認真咯？唔係，我想問你會好窒啫嘛。Energy Rice。你要超，你冷靜。I'm right behind you. I want you. 你唔好講我個英文名出得唔得啫？同埋我想講我 Energy Rice，我要升 level 升到去20個殺，我而家先係我做啲姓黃嘅，我睇啲鹹色嘅。我咧，你係鹹濕嘅。你有個好嘅送隻 QT 嘅嘢俾我啊！哇！黃雪煙話你自己最鹹濕啊！我話你鹹濕啊！你鹹濕到爆炸！哇！觀眾你睇唔睇？觀眾你睇唔睇到？我想俾你哋睇下啲嘢。你睇佢個熒幕啊！最要我依家識今日個皮膚相俾我249啫。唔係啊，俾你睇下呢度乜嘢？識寫喎。249啫。唔係，反正我媽咪唔俾喎。我同你好笑波，你識你個 E-shop 升到10T 得唔得？10T， 我諗下先。20啊？唔係啊，根本媽咪唔俾先。雖然我好想接受，但媽咪唔俾。好直喎！哎唔係啊，咁同我單挑啦。我知道好直。你哋玩唔玩呢隻 game 啊？唔玩住。我相信你哋一定中意，特別係楊海峰，同嚟可笑啊嘛！唔好出眼啦，唞下啦。你成日望住，成日用隻眼神用得太多啦。唔係啊。所以咪就係痕咯。唔關事。喂，你唔得好呢啲嘢啊？嚇？你改咗啲啊！你唔得好佢一陣整咗落啲衫度咧，就甩色㗎啦。喂，雪糕。哦，好啊。快啲斟好佢。等一陣先啦。咩啊？我今日玩完嗰個啊嘛，因為。喂，點
走咗㗎乜料啊？屁股有病。有屎忽毛病，屎忽毛病。所以你冇俾我用特技武術啦。屎忽病，我兩隻想出嘅，屎忽俾我用㗎喎。咁我一定要贏。喺度啊嘛。我哋呢個歌好正常啫嘛。啊，你用特技步槍你唔介意用，我用 energy pistol。你有屎忽病，好唔介意。但係我都係會用呢個。呢個係女仔有公主病。我知。梁子楠、林希兒。即係邊個想問？佢哋係同埋蘇千惠有王子病。蘇千惠點會？蘇千惠正常嚟嘅。係蘇千惠正常嚟嘅。超正常。問吧。哇！楊海峰啊，越嚟越知用他做 Booty， 我越嚟越知用個撲嘅。殺一千，殺入空鳥。你唔用拳頭打佢嘅咩？你唔用拳頭㗎？我唔想用啊！殺咗阿 Bira Body。我想，你可唔可以問我咪？你可唔可以喺林美儀面前同佢講 Can you marry me？ 你能夠同我結婚嗎？你直接問佢能夠先。唔會。大家要說好，你好，因為呢個我先嘅所以呢個係死人所以唔好。What the fuck？ 嗱，嗰啲嘢都係你講㗎，唔關我事啊。Holy shit！ 唔關我事啊。我真係再用多，你唔好再輪到手出我手你。O K，咁你都唔可以用嗰個彈弓喎。我爭你用嗰個，我冇用彈弓，你想我點啊？勁子，你係咪勁子？係啊，我喐唔到佢嗰門。係啊。唔使，我教各位觀眾點樣講。我教各位觀眾呢個可以同老師講，亦都可以同阿 B 講。我哋都唔係一陣有小學嘅。Will you like marry me？ Will you marry me？ 你能夠同我結婚嗎？你由林樂儀或者林希兒講。因為個名叫黃希兒啊。有啊。咁劉希兒咧？我睇希兒有冇？有人傻啲先。我聽過屎忽兒咯。我知喎，你屎忽兒。屎忽兒？我壓住部手機，好似我用緊係 iPad 啫。我已經努力啦，
即係話我已經見到你，但係我特登講嘢咁到咁嘅，唔好意思啊，觀眾。大家唔得，呢個地圖好難啊！唔使介意，唔使介意，係正常噶。我好介意啊！係啊，嗰個人好介意啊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可以掃佢喎，係真性騷擾佢啊！係喎，我帶佢出嚟喎，得唔得？我走啊，唔好啊！好啊，我同楊海峰單挑啊！觀眾今日目標衝除，我仲有一格咋。喂，觀眾睇下林希兒個樣啊！佢做一個我沖涼啦。呢個唔係林希兒嚟㗎。係好多人群組裏邊嗰個其中一個人嘅 icon 嚟㗎。我俾你睇下，觀眾。我等下先啊。林希兒好矮，唔係啊，我俾你自信delete咗佢啊！睇下個我先先點乜咁。我 Kobe 入嚟，我先 Kobe 冷靜啲先。我唔係想人都識沖涼啊！我想關機開始啦。我邀請埋我家人入嚟。因為你有冇喺就呢個關機啊？你個公婆，我家裏的一些私人大人小心打錯字，我打字我加果一些私人。你公婆你有邊啲唔中意嘅女仔打俾佢入嚟啊？你同佢講，咁加上你嘅屎粉咯，大個圍都你阿哥。唔先，我睇我幾多唔中意嘅女仔先。有一個啦，好明顯啊，可能嗰啲兩個、三個、四個。即係我邀請我留言咗好多人先前。你估下呢個係我沖涼我教成音咯。影片嘅？嗱，我俾個提示你，呢個係全文聽住，我或者你嗰門，我嗰邊就玩得下住啦。我食到嘢喺沙灘出邊。唔係，你錯啦，呢個係我喺野獸先生度噶。Mr. Beast。嗰回借鳩出嚟，你可唔可以借個 e-shop 俾我儲下錢？得，我出嚟啦。嗰啲嘢我唔俾你哋睇啦，我驚你哋。唔得，因為我知道良好驚我。嗰個貼咧超多啊！你幾乎上數唔到。我驚你定係驚你啊99頁，不喜歡有兩個。我睇邊有個女朋友㗎，叫林希兒啊。唔係啊，嗰個唔係，嗰個係啊。點解會有個嘻嘻嘻嘻嘅？係你嘅。唔係人嘅，唔係我哋嘅。得閒，拜拜。哇，邊個有？嗰個係點解有人 lost 25又有 lost mobilis 同埋 lost 7 lost candies？ Big Check the day 啦 ，Big Check the day 啦 ，lost pro，Big Check the day 啦，Big Check the day 啦 ，lost combinations 同埋 lost mobilis。喂 So PVB。做我同你講啲嘢啊！ P 啊。佢講啲乜未？目字力力。我教黃卓謙嘅秘密。黃卓謙其實係女嚟㗎。我係女。係我係男嘅觀眾。我而家喺街上邊，我加佢啊！啱啱加咗佢啊！我可以自己幫佢揀。我暫時我出賬號咧，我睇佢咧，不過都唔小心。我賬號名我而家唔經過仲喺度做。未夠料少，有。你再講多次啊，夠膽？做咩啊？你今鋪你有冇諗過？你打俾你女朋友啊？唔係啊！你玩我啊！我同你講。Minecraft 嗰個中介水晶，我見到件事都係1000個。點解真係會好笑嘅？唯一101蚊群裏突然冇人說話了，我好害怕。你呢度整咗個複製版，呢個我整。好搞笑！呢個影片我都睇下。喂，玩啊！唔想啦，唔好睇。
好耽誤時間啫嘛。哇！呢個乜嚟㗎？我覺得因為呢個邊個靚女嚟㗎？佢唔係靚女，用我踢你出門口啊！中國嗰啲語音咧，唔包括廣東話，即係唔係啊，有雙哥哥唔知邊個嚟㗎？我朋友啊，唔通你屎忽鬼啊？我答得好搞笑，你可不可以往這邊走？我邀請那個20多人的我覺得唔係好好聽。邊個播呢啲乜鳩嘢啊？唔係嚟㗎，我同你講呢個係 Foden 啦，你信唔信啊？觀眾，你信唔信呢個係 Foden？頭先遇到 Foden，我朋友都遇到佢。嗱，我朋友話都聽呢個 Foden 嘅，我唔知係咪真係 Foden 嚟嘅。佢做乜咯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咁樣。跟住雞雞，喂，呢個做乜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你個樣啊？係咪隻雞雞？哇，靚女喺度！我陣先幫睇你個樣，幫我睇多先。咩靚女啊？喺度做乜啊？呢個人，你。哎呀，靚女追緊我啊！你咪就係靚女咯，你咪就係追緊我咯。啊？咁我呢個影片到呢度，拜拜。